2、1，開始。狂言我走每一步，從無懼天多高，用我心去闖，在功夫裏有道，長夜滿布星光照前路。Ladies and gentlemen, let's give another round of applause for the great work done by these two fine gentlemen on that movie. OK， 我哋接住落嚟咧就係會用廣東話傾偈，好嘛 ？OK， so I'm sorry to apologize to anyone who don't understand Cantonese. The rest of this evening will be in the Cantonese language, so go find someone to do the translation for you. 我们接下来呢就是会用广东话，如果我们继续说。普通話的嘛，普通話我恐怕你們聽過未 ？OK， so let's start。多謝各位今晚嚟睇我最近完成嘅呢部戲。我喺度衷心感謝三毛神參與演出，非常感謝。多謝。三毛神，你今日係第一次睇翻呢套戲，好得意。係。咁呢部戲全部戲都係喺佛山取景嘅，就實景，我哋好少咩拍錄幕嗰啲，咁就三毛站喺我成個創作裏邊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主體。佢原本係嚟自一套舞台劇嘅，佢本身係叫《佛山功夫少年》。2018年嘅時候演咧，做舞台劇演三毛站嗰個角色嗰位咧就係我做舞台劇嗰個版本。但係咧就後來舞台劇就好受鼓勵，好多人就建議我哋就係將佢改編成電影。咁2年前我開始部署改成電影，就當然我唔夠膽自己出鏡做啦，攞命搏咩？梗係揾個大咖，揾一個我最信得過，亦都最啱呢個角色。我認為冇第二人選嘅就係三毛神，佢幫我主演，佢二話不說一口應承，咁我好再一次感謝。咁我問一問大哥同埋高導演你哋 actually 都好多次嘅合作，咁今次當然唔係第一次啦。我之前係會有《幸福齊天》其他嘅作品，都好多年喎，都有幾十年嘅合作，係咪啊？係啊，我同高導演合作咗好多次，好多年前已經合作過，所以佢叫到我義不容辭嘅，一定 yes。多謝佢。咁高導演，你覺得同大哥合作咁多年來係有冇任何嘅唔同嘅演變有唔同嘅蛻變，或者係有咩唔同咗？因為大哥都係一個導演，自己都係個導演，咁你點樣去領導一個導演咧？係其實咁樣嘅。以前我哋拍呢個《鴻福齊天》嘅時候咧，三毛神甚至係武術指導嚟，即係都係用洪家班，都係有幾場戲都係佢親自拍。咁今次呢一套咧，大家有睇到呢個戲啦。我嘅重點咧就唔係洪金寶打，而係佢帶出嗰個理念。咁其實我佢喺呢部戲裏邊咧，其實係文氣仲重少少嘅。咁都有幾下拳腳嘅，即係有喐嘅。咁我呢樣嘢要同大家講嘅，嗰位武術指導咧就係嚟自少林寺嘅，叫釋延宗。咁有一下我就同大家分享，出發嘅時候咧，釋延宗就話。死啦！我諗到好多嘢，但係你叫我指導三毛神打功夫，我真係腳軟啊！佢淨係話我害怕，我哋唔使驚啦，三毛神好好人，即係佢唔理，即係去同你拗撬嘅，佢係一個好識得將你啲嘢再提升嘅人。結果去到現場咧，我哋佢就禮下啲人，洪大哥，呢場係應該點喐咧？就算係教細路下、教年青人嗰幾下，咁佢就講咗句：師傅你話點？你講跟嚟啊！師傅真係俾咗招佢，但係咧俾咗招之後，大家頭先睇到咧個力同埋佢將嗰個嘢再推，將嗰幾個動作再推起嘅，都係個演出者。即係咧，佢好尊重嗰個武術指導，之餘佢亦都再優化嗰個武術指導提供出嚟嘅嘢。
咁我覺得呢一樣嘢係好難得，即係咩叫大哥大咧？有啲大哥就係去到現場你教我打，你俾招我得唔得㗎你？可能會好多挑戰，甚至有好多批評，即係扮咗大哥先。但係洪金寶係大哥大，佢比大哥更大，佢體現點就喺呢度。你俾跟師傅度啊，師傅你度乜嘢？我跟你嚟啊！但係就佢完全100%一樣嘅。去到洪金寶先生嘅手上，佢就會再將佢再優化。即係我又喺現場度俾足面個武術指導，又令到佢增強信心。即係我即係唔係淨係講話教武打，仲係做人。即係我作為導演，我喺側邊睇，我話呢啲真係大哥大。即係佢直情佢做人嘅態度，成組戲佢點樣幫嗰個年青嘅少林寺出嚟？佢落山冇耐嘅，30零歲，喺北京拍好多電影。咁你即係俾埋面佢，俾埋力佢，呢啲真係真正嘅人品。不過喺我嘅做人嘅宗旨咧，不論你做乜嘢，不論對手係乜嘢，你一定要有個尊重嘅成分喺度。因為我做導演做過，我做武術指導做過。如果我將啲難處擺喺人哋嘅指導嗰度咧，係唔好受。我做指導嗰陣時，如果有一個人喺度嘰嘰趌趌啊，又話乜又話乜啦，我都唔好受。我喺電影圈裏面咁多年落嚟，我一定要尊重所有嘅崗位嘅職責嘅人員。啲武術指導指導我點樣做，我就一定會照佢點樣做，點做。除非我真係打得唔舒服，就可以問我可唔可以改一下嘅咁樣做啊。即係我覺得大家互相尊重係好緊要嘅，呢個係做人嘅宗旨嚟。因為我自細都係學呢個。我哋喺學校學過5個字嘅啫，天地君親師。天你要尊重天，地你要尊重地。君就係皇帝，親就係父母，師就係老師。所以呢5個字揸住呢5個字去做人嘅，所以我覺得係冇乜嘢，應該係大家配合嘅喺嗰個電影入邊嗰個工作。所以我覺得一啲都唔係話我好偉大，我冇呢個感覺我只係覺得快啲拍，可以快啲收工。明白嘅。但係嗰陣時其實行中裏邊好多人都話大哥你係好經驗嘅，所以大家都可以明白到你講嘅嘢。我哋不如講一講我哋呢一套戲個主題係功夫啦，係咪？咁樣喺我係 pick up 到喺嗰個對白咧。有一個 theme 係有講咗幾次嘅，功夫係代表乜嘢咧？功夫就係代表反抗，或者跟住嗰個導演定係佢就話功夫就代表賺錢，係咪？咁喺唔同嘅人嘅腦海裏面眼中，功夫代表唔同嘅嘢。咁我想問下大哥同埋話高導演，喺你哋嘅眼中，功夫係代表乜嘢？我諗我哋分開講，我就從戲劇工作者、從寫劇本嘅去講咩叫功夫精神。不過我就好想聽下，同大家一齊都好想聽下，大哥你認為功夫係乜嘢？嗱，我講先，我就唔係打功夫嘅，我啲細仔即係功夫對我嚟講係欣賞嘅。不過我寫呢個劇本嘅時候咧，我係將功夫精神呢4個字提升到係呢個戲嘅精神，即係成個戲嘅核心主題。係想講功夫精神，不過呢句説話咧，功夫精神呢4個字咧，太多觀演與角度。就以我哋頭先嘅呢個戲，我想寫呢4代喺1925年，當中國仲係一個半殖民地嘅社會，當時功夫就係反抗，係一種民族自尊同埋民族反抗。功夫係要嚟反抗，你喺街頭同鬼佬對打，係一種反抗。49年嘅時候咧，民不聊生。呢個戲裏邊都有萬歲歌，咁喺呢個國民政府去台灣之前，當時嘅人嘅生活係好凄苦，係受呢個政府好多苛捐雜稅壓迫，冇辦法食得飽飯。喺街上面功夫就係糊口，係揾食，係嘛？咁去到呢個90年代改革開放，咁香港咧就哇遍地黃金，
就一年拍300部電影，功夫就係名與利，係唔係咧？係一個問號。咁啊，可能咧個仔就將佢考到醫學院，將功夫精神去咗一個叫學術專業，去一個佢要做嗰啲釘啊打入去，呢個係真事嚟嘅。我哋寫呢段嘅時候，係真係有咁嘅企業家窮盡畢生積蓄，最後尾攞咗3張批文，而家喺佛山翻咗身。以前進口釘啊打入骨嗰啲咧，3萬蚊一口，而家國產釘2000蚊一口，就天同地嘅。佢將呢個精神注咗入到佢嘅事業，都係一種功夫精神嘅體現。去到而家呢一代，你見到阿瑞成喺學校俾人哋凌辱，係嘛？校園欺凌、內卷，咁佢嘅功夫精神嘅體現就係在於喺邊度跌低，喺邊度起翻身。所以其實喺唔同嘅年代，喺我嘅理解作為戲劇呢個劇本嘅創作，4個年代已經體現咗功夫精神有4個面。咁啊，究竟真係功夫精神係點樣咧？係概括為乜嘢咧？等觀眾去思考。但喺唔同嘅年代，可能佢代表住嘅係完全唔一樣嘅內容。咁好想而家聽下三毛神，你對功夫精神有咩意見？冇得諗啊！我哋冇經過嗰個時代啊，日本仔嘅時代啊，咩時代我哋都冇經過。我哋就自細開始練功，練到一身武功咁，然之後出嚟揾錢嘅。咁你都可以講話功夫啊，代表可以揾錢嘅。但係而家喺個社會一路落嚟，而家全世界落嚟咧，我覺得功夫又另一種睇法喎。功夫就係代表我哋中華民族喎。喺我哋中華民族嘅精神，功夫冇得打出嚟，中國功夫係冇得頂嘅。所以我而家先至 feel 到中國功夫就係代表我哋中華民族嘅精神。你哋講話呢個中國功夫而高導演你喺佛山取景㗎。咁我哋知道係佛山係好多嘅功夫，即係好多係功夫之源嚟㗎，係咪？佛山應該講係一個嶺南嘅文化嘅一個好重要嘅體現。佢唔淨係功夫，喺個戲裏邊有舞獅啦。其實咧佛山仲有龍舟啦、美食啦，好多方面人哋要體現個傳統嘅嶺南嘅文化咧。佛山係好豐富。不過我哋即係而家呢部戲就係以功夫作為一個主題。其實其實整部電影嚟計，仲有好多方方面面，都係一個佛山文化嘅傳承。我哋都有好多元素喺嗰個劇情裏面咧，其中一個伏線係講我哋原生家庭裏面係有啲嘅矛盾，有啲嘅意見嘅不合。咁我哋睇到咧，其實大哥嗰個角色咧，就幫佢個仔就決定想去拍戲，但係佢就想去讀醫，係咪？係調轉咗。sorry， 佢想個仔去拍戲，但係佢個仔係蘇文軒 ，yes，I think I said that。yes， 咁我都想 actually 問下大哥。咁大哥你嘅生平係咪？我就都有睇到係你9歲嘅時候佢個京劇團啊，咁你哋都冇呢個機會去做呢個決定，應該係父母幫你做呢個決定。咁你有冇覺得有少少矛盾，或者係你會唔會自己做呢個決定咧？我會點啊？自己去做呢個決定，去入呢個京劇院去學功夫啊！我哋邊有得自己決定啊？我細個，我外公記得帶我去學校，去中國戲劇學院睇嗰啲細路仔練功夫。嗰陣時嗰度我師傅有6個細路仔，6、7個啫。咁我去睇嘅時候，佢哋又打滾打又成啊！我覺得好得意，好有興趣。跟住就翻屋企啦，跟住就停咗喺度。咁我就催我外公：你帶我去學嘢啦，帶我去學嘢啦！即2個禮拜後，我公帶我去啦。去咗之後，我班就簽晒合約啦，學6年，幫師1年，佢哋就走啦。跟住我喺度住咗7日，就已經頂唔順啦，快啲打返屋企！你快啲帶我走啦，你救我啦！俾師傅打到飛起啊，唔得！後悔都來不及啦。不過嗰陣時細路仔唔識嘢嘅，我喺學校一路都俾師傅打，我自己同自己講，指住個師傅就話：梗係師傅擰住面啦，睇唔到嘅時候啦，你嘅老嘢你小心啊！我遲啲一定翻嚟學校咧砌你嘅。到咗我出咗去學，即係離開師傅去外面揾食，
揾食咗幾年，我先至領悟到我師傅係好偉大嘅。我師傅我哋學校最多我第時60-70人嘅，但我師傅係唔收任何一個人一毫子嘅學費嘅，俾我哋食，俾我哋食，俾我哋住，教我哋功夫。佢呢種智力啊，係冇得頂啊！有邊一個人可以咁樣可以捱到咁辛苦嚟教導我哋咧？當我知道咗呢個原理，我佩服我師傅之後，我到而家都好尊重我師傅。我覺得係未知講，而家到現在嘅社會都揾唔到第二個人可以做到咁偉大嘅嘢，唔收錢，俾埋你哋食，俾埋你哋住。我哋真係有段時間靠嗰啲教嗰啲救濟嗰啲米啊，我哋去呢個唔係教堂啊，咩啊？呢個果欄對面嗰啲海嗰度咧，去嗰度一包托啲米翻嚟，然之後擺喺度，我哋食嗰啲嘅。你知唔知我哋學校最怕嘅嘅餸係乜嘢？就番茄魚。啊，魚就4毫子一斤，番茄就係夠食嘅一半嗰啲番茄湯，就餐廳食嗰啲。啊，食到啊，嘴都歪埋，個嘴皮都未裂到。好啦，大哥你話你嘅恩人第一係你師傅啦，但係我知道喺圈中好多人都一樣係咁尊敬你，係當你係佢哋嘅恩人，包括你嘅洪家班在內嘅，所以大家都係知道你係一個大家十分尊重嘅一個師傅嗰個尊師，同埋一個我哋英文都係講 living legend，you are a living legend。都唔係啊，我只不過呢個可能係本性少少呢個問題啦。我是師傅說我怎麼學來，我怎麼賣，即係我學翻嘅嘢翻嚟，我要點樣做翻出嚟？師傅對我哋咁好，我對我所有嘅兄弟啊、派嘅兄弟啊、同家班一樣要好。啊，佢哋幫我賣命，佢哋嘅付出嘅肉體嘅痛啊、受傷啊。呢啲係佢哋都冇講嘢嘅，啊！但係佢為你而付出，你叫到佢做乜，佢幫你做乜？呢樣嘢係我應該去幫助佢哋嘅。其實大家都好出名係提攜好多新星啦，包括甄子丹啊，有好多係大哥俾機會佢哋有出鏡嘅機會啦。咁跟住我想問下，咁呢一套戲你都有啲好新嘅一啲演員。亦都年輕嘅演員，咁我想問下高導演，你係點揀呢啲演員咧？亦都問下大哥，你覺得你同佢哋合作嘅時候有乜嘢嘅博客之嘅嘢可以同你講下？我話同大家分享下啦，呢部戲咧《功夫爺爺》就係洪金寶啦，我安咗一大半㗎啦，我就需要4男2女嘅新人。大家頭先睇片尾咧，我特別係介紹啊，4男2女喺戲裏邊係重戲嘅。基本上都係主角嚟㗎啦，全部都係第一次拍戲，真係嘅。我係喺廣東，基本上係喺大灣區珠三角嗰幾個城市，用咗半年時間，4個月係去揀人，喺3000個，超過3000個年青人，13到19歲揀6個，我用咗4個月去揀咗呢6個。然後我再用咗2個月時間同佢哋做培訓。嗰個女仔跳舞嗰個咧，佢係舞蹈學院嘅，佢埋嚟培訓之前一拳都唔識打嘅，完全唔識，就係嗰2個月裏邊教。但係嗰2個月佢教得最多心機嘅咧，就係鏡頭下嘅表演，唔同做舞台。做舞台我喺個台度，我掟啲戲出去，最後排嘅觀眾要睇到。咁一般人就話做舞台夠誇張就得啦，唔係講誇張。係最後排嘅觀眾都睇到你嘅戲，咁要身體語言。但係電影係特寫，所以佢哋一定要適應，因為我劇本已經寫好咗，
我完全用機器、用攝影機同佢哋排一兩個月，喺佢哋埋位拍之前，全部用咗2個月時間同佢哋做鏡頭下嘅演出嘅培訓，所以先出到呢6個年青人喺我哋最後尾嘅片地見到呢6位。咁我希望佢哋有前途，佢哋好細個而家，最大嗰個而家可能啱啱都未夠20歲。個跳舞嗰個女仔得15歲，跳舞嗰個，即係佢隻腳可以發去打人後腦嗰個咧，嬲尾嗰個得15歲，係佛山嘅舞蹈學院。咁呢個就係我今次嘅經驗，我好中意用新人。我開心隊第一個羅明珠李麗珍冚唪唥都係新人，我唔怕用新人，起碼我套戲有洪金寶壓住，我怕你唔新人啊！至於合作嘅效果，咁三部神你俾下意見。唔係，我都好中意同高導演合作嘅。高導演啲快靚正，好緊要嘅。佢唔會抌你時間啊，佢唔會乜嘢啊，好正。我自己咧就麻煩啲拍嚟又拍，拍完又拍，拍完又拍啫嘛。我試過一個鏡頭可以拍130次嘅，但係而家諗下，我自己嗰時真係戇居。你 NG 多次做乜嘢啊？即係好似我拍完之後睇嗰啲片，同埋老細一齊睇何冠昌先生，一齊睇 NG， 跟住就話：喂，肥仔你唔使 NG 多次啊嘛，慳翻啲底面啊嘛。嗱，咁我想問下高導演呢個問題。我哋知道咧，呢一個係一個濃縮版啦，因為係剪過嘅。咁大家都一定要睇整個套戲啦。足本係出年頭呢個新年檔，係啦，喺戲院睇足本。咁可唔可以 tease 一下大家今次呢一個濃縮咗？賣關子啊！賣關子係啦，如果你唔係好睇嘅，想睇足本咧，就出年頭我喺北美洲發行嘅時候，大家入戲院再睇。好。覺得我哋梁家世世代代都係輸，有叫你贏咩？可能你都係輸，係咪啊？俾錢就打！你哋係咪人嚟㗎？你點可以決定我嘅人生㗎？因為我係你老豆。除咗你啲研發，你仲睇到啲乜啊？阿黎啊，聽我講啦。唔睇實佢，驚佢跌啊！你當個仔係股票啊？我媽咪講咗啦，成績高低都冇所謂㗎。有冇搞錯？你哋做乜嘢啊？同我翻入飲湯。哼！正所謂打完實嘅就要打虛嘅。細叔，只有你阿媽好啊！中招啊！都唔知邊個傻我咁講。哎呀！我等咗好多年。如意揾翻嚟。阿功夫，喂，就係想反抗咩？仍然唔係鴉片，逐開槍射殺我哋中國人，呢盤戲點樣啊？拳頭在近，功夫在遠，要以合治人，請各樣先。功夫咧，對我嚟講係黑暗日子嘅一束光。
總有一日國產釘可以代替進口釘。有冇曾經一度讓我感到驕傲？一直都有。我哋嘅血入邊啊，有種做到盡嘅 DNA。